松穿的鞋。平时练功呢，因为圆圆鞋松呢，给你阿哥了，给阿哥啦。好，俾掌聲嘛，俾掌聲非常精彩。好啦，跟住落嚟咧，呢隻舞就係叫做鴿子花開。我哋睇過呢隻舞咧，我哋檢討下我哋嘅飲食習慣，因為我哋嘅飲食習慣咧，我哋嘅鴿子係用刀叉嚟開嘅啫，即係燒乳鴿我講。鴿子花開又稱嗰、紅桐花，係呢、個我真係唔識讀啊！紅桐樹上盛開嘅鮮花。咁啊係疆族地區生長一種好古老嘅稀有嘅植物種類，非常珍貴嘅。疆族人民將鴿子花咧視為幸福同埋和平象徵。舞蹈中，疆族姑娘們把鴿子花裝飾喺美麗嘅服飾上面，通過雙肩嘅律動，讓鴿子花漫天飛舞，以此表達疆族人民追求幸福、向往和平嘅美好願望。還在換衣服，對不對？哭泣，你哭泣為了分離，分離後再相見不易。我要把你的愛情藏在誰夢裡藏在誰夢裡，就好像唱起回憶。得唔得啊？可唔可以啊？謝謝。我這個人呢，唱歌是冠軍。30多年前，我香港的冠軍，唱英文歌冠軍，代表香港參加亞洲太平洋總決賽，也獲獎的。我代表香港參加亞太區總決賽都攞獎嘅，係殿軍。